你覺得人生係巧合定注定㗎？我一直相信係後者。如果唔係，點解有啲睇落係咁啱得咁巧嘅事，偏偏好似會喺最適合嘅時間點發生呢？放棄嘅念頭喺我腦海一直徘徊。同阿強一齊嘅時候，好似每一刻都步步為營，好怕講咗啲咩，又或者做咗啲咩會令佢發脾氣。阿強嘅情緒都係高高低低，我哋有好日子同差日子。當事情順佢意嘅時候，就係我哋嘅好日子；但係差日子嘅時候，佢就好似變咗另一個人。好同差其實都係決定於阿強嘅情緒。阿強同屋企人一直都有養狗，至於我由細到大都住屋村，所以冇乜機會接觸狗，對狗完全冇認識。對狗嘅印象係每次見到都會有大人話唔好跑啊，因住隻狗會追住你嚟咬啊。 Hello， 你哋隻狗好得意啊。 Hello， 佢叫哈哈啊，我哋上星期先響領養中心接佢返嚟噶，佢好乖噶。不如我哋養返隻狗，等你返咗外家嘅時候都可以陪下我，唔使等屋企咁靜。但係我從來都冇養過，我怕我唔識照顧，同埋我其實係有少少驚狗㗎。你唔使識㗎，我識咪得咯。叫你唔好返外家多啲陪我，你又唔肯，我都係想生活開心啲啫。咁好啦，但係我講明我唔識照顧，未必幫到手㗎。如果真係養嘅話，就要靠你照顧㗎啦。我梗係要戴定頭盔先啦，費事有多樣嘢話我做得唔好啊。我約咗今日去領養中心啊。Hello， 我同我太太想領養狗仔啊。我太太未養過狗，所以應該狗 BB 會適合啲。好啊，不如佢啊，佢叫 QQ， 佢啱啱3個月大。有人行山見到一堆狗 BB 響狗媽媽身邊徘徊，當時狗媽媽已經死咗噶，義工就上山將佢哋帶翻嚟，其他啲 BB 都有屋企，佢係最後一隻。哎呀，佢賴尿，唔好意思啊。死啦，佢實爆炸啦！唔緊要，佢都係緊張啫。見到 QQ 尿尿落阿強個身，阿強都咁冷靜，我覺得好意外嘅。咁不如我哋帶佢翻屋企啦。就係咁，我哋領養咗 QQ 返屋企。QQ 好活潑，好頑皮，阿強好有心機教佢，去到邊都會帶住 QQ， 所有照顧 QQ 嘅嘢，阿強都一手包辦。阿強亦都冇怪我係一個養狗嘅豬隊友。慢慢我都開始學習照顧 QQ。QQ， 慢慢啊，唔使驚噶，一級一級就得噶啦，做得好好啊，你已經好叻噶啦。我覺得阿強可能係一個唔中意獨處嘅人。我返去媽咪度嘅時候，有 QQ 陪住佢，我哋少咗為呢啲嘢嗌大交。對住 QQ 嘅阿強好有耐性，同平時所有嘢都好燥底嘅佢好唔同。呢段時間成日嘈交，我好似忘記咗結婚前佢好識照顧人嘅一面。QQ 就好似係一個提示咁，提返我阿強嘅優點。我哋由相識到結婚只有1年時間，我諗可能我一直未有好好了解阿強。呢10年，我哋有過好多大大小小嘅決定。對我嚟講，養 QQ 係一個最好嘅決定。我從來冇想象過養狗係會帶嚟咁多快樂。無論響出面發生咩唔如意嘅事，只要返到屋企見到 QQ， 就會咩煩惱都唔記得。有時我會諗，嗰天俾我遇到阿強，可能係想我展開同狗一齊嘅生活，要我學習真正嘅愛應該係點。講真，以我咁怕改變嘅性格，如果唔係被逼，我係唔會嘗試一個生活上咁大嘅改變。可能呢啲就係心理學家榮格講嘅共時性，一種帶有意義嘅巧合，唔係因果，而係內在狀態同外在事件之間有一種唔講得清但係好深層嘅呼應。響公園遇到對情侶好似係一個巧合，但 QQ 響我好想放棄嘅時候嘅到來，好似冥冥中嘅安排，令我慢慢重新學習去認識阿強。